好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哋高雷中學。我哋今日咧嗱，大家睇到啊，我哋手上咧有隻雞蛋啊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次咧個挑戰咧就係雞蛋撞地球。咁咧就我哋咧陣間會上3樓呢個禮堂嘅天台度。咁咧直接將呢個雞蛋咧就掟落嚟 ，OK。咁但係當然我哋要有減速嘅 ，OK。咁因為我哋呢個 STEM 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咁大家各位同學，你認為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呢個雞蛋喺3樓掟落嚟都唔會爆咧？嗱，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手上咧就嗱做咗一個降落傘，不過呢個降落傘咧倒轉咗，因為我而家擺咗喺張台度 ，OK。大家咧要幻想倒轉嚇。嗱，呢個係一個降落傘 ，OK。咁咧我哋將個雞蛋咧藏咗喺呢個杯度，因為咧呢個杯咧費事一陣間嚇，咁就費事啲雞蛋如果就爆咗咧爆到周圍散晒污糟邋遢，唔係幾好，所以我哋揾個杯裝住佢啫 ，OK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做呢個實驗啦 ，OK。好 ，Let's go， 準備1、2、1，放。好，各位同學，你睇睇有冇爛到啦隻雞蛋？哦，冇爛啊！挑戰成功，耶！